Hello，HFA 澳洲揾食。咁今日呢，因為喺 City 呢有嘢做嘅關係呢，所以呢就早咗出嚟啦。咁辦完事之後呢，就要揾啲嘢飲下啦。咁又嚟到呢個 QVB 啦。咁雖然今日時間係上早嘅，咁但係睇嚟嗰啲 cafe 呢都已經坐滿晒人啦。咁當然又要買返杯醒神咖啡啦。咁飲完杯咖啡之後呢，就記得有網友呢推介過喺 Regent Place 我最喜愛嘅呢間燒肉橫丁呢。咁喺午市時分呢，就有啲特價嘅當飯嘅。咁但係因為上早嘅關係呢，咁所以都未開門，咁唯有喺 Regent Place 嗰度兜個圈啦。好啦，好快呢，呢個燒肉橫丁就開門啦。咁店員就安排咗我哋入座。咁落單呢，就要用呢個 iPad 嘅。好啦，見到啦，咁啊有幾款當飯嘅。咁落咗單之後呢，好快呢，除咗嗰啲當飯呢，我哋仲點咗呢個炸牛脷。咁第一款當飯嚟咗啦，呢個係燒牛脷嘅當飯。咁就配埋一碗麵豉湯嘅。咁呢個當飯呢，味道都幾好噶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嗰啲牛脷好似薄咗啦。我仲以為呢，佢會好似頭先嗰碟炸牛脷咁厚添。咁跟住呢，第二個當飯呢，就係呢個生牛肉當飯。咁上邊呢，係有一隻生嘅雞蛋嘅。咁食之前呢，就要將啲生牛肉同埋雞蛋呢撈勻咗佢食啦。咁另外呢個當飯嘅味道都幾好嘅，嗰啲牛肉都幾滑嘅。咁但係始終呢，食生牛肉呢，我就唔係特別習慣啦。跟住第三碗當飯呢，就係呢個燒和牛扒嘅當飯啦。咁暫時呢，三碗嚟講呢，我就覺得呢碗最靚仔啦。咁果然呢個味道都係最好咯。咁至於三個當飯呢，都有麵豉湯羹嘅。咁有啲豆腐卜啊，有啲豆腐咁。咁今日呢，食咗呢三碗當飯呢，就食咗澳幣80蚊。咁一場出到嚟市中心，咁食完嘢之後呢，梗係要喺附近行下啦。咁冇幾遠呢，又行到去呢個悉尼嘅唐人街啦。咁見到呢，呢個德信美食城呢，啱啱裝修好，咁但係裏邊呢都唔係特別多人。咁連今日呢，皇帝餅呢個位呢，都冇乜人排隊喎。咁喺唐人街對面呢，就係呢個希 Market 啦。咁反而希 Market 裏邊呢，就有幾多人啦。咁好快脆呢，同大家兜一個圈先。
咁好快脆啦，行完呢個 Haymarket 之後呢，就行返過去 Darling Harbour 嗰邊睇睇啦。今日嘅天氣呢，就真係 very good 啦。平時泊滿晒遊艇呢，嗰啲遊艇應該都係出晒海啦。咁行返過去灘河嗰邊呢，仲見到有一架咁特色嘅舊嘅巴士添。咁至於 Regent Place 呢，當然係好多嘢食啦，所以第二日呢，我又嚟到呢個 Regent Place 啦。咁見到喺燒肉橫丁斜對面呢，有一間食呢個雲南米線嘅鋪頭。咁因為悉尼呢就冇呢個三哥譚仔米線，咁呢想揾一間食米線嘅鋪頭呢都唔係咁易嘅。咁我首先呢就點咗呢個炸腐皮嘅，咁佢係炸到脆卜卜噶，咁但係呢我諗就唔係就咁食嘅。咁呢個呢就係我點嘅全家福米線啦。咁頭先點呢個炸腐皮呢，我就諗住點埋落嗰啲湯度食啦。睇嚟呢，嗰啲湯都幾濃郁，咁就同呢個譚仔三哥嗰隻湯底就唔同嘅。好啦，最後我都係成碟腐皮車晒落去，一次過食啦。咁呢個全家福米線呢，除咗有少少肉碎之外呢，另外呢粒呢就應該係肉丸嚟嘅。咁另外有啲腐竹啦，另外有鵪鶉蛋，咁當然就有頭先嗰幾嚿炸腐竹啦。咁呢碗米線呢，都個味道都唔錯啊，好濃郁啊。咁食咗呢碗米線同埋嗰個炸腐皮就食咗澳幣31蚊啦。咁好快脆呢，就同大家食咗2次 Regent Place 同埋行咗街。咁而呢條片呢，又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俾啲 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咁如果仲未訂閱 HFA 澳洲揾食嘅朋友呢，咁就要快啲訂閱呢個頻道啦。仲要 follow 埋我個 Instagram 同小紅書喎。大家而家都可以利用 Super Thanks 去加強支持 HFA 澳洲揾食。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呢個頻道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